查一查有 face。去邊度玩啊？歐洲啊？哦，自己去啫咩？自己去咋？唔係自己去，有朋友啊？你啲朋友飛先嘅，你今日先過去嘅？係啊。玩幾日到啊，朋友？過年啊？過年。哦，咁啊，恭喜發財先啊！多謝。如果咪派利是啦，你當係嘛？女朋友唔同你去嘅？唔知喎，唔得閒啊。其實我從來都，我想多謝一個人咯。我從來都冇諗過要開口去多謝佢。原來發覺好多嘢係需要認同，唔係話俾外界嘅邊一位去認同。原來係俾自己愛嘅人去認同係最重要嘅。今日我好開心，我能夠上到呢個台3次，好感恩，好感謝各位。我亦都要好感謝你，係你一路陪住我成長，係你一路陪住我去經過咗好多個難關。我會跑快啲，跑到我哋嘅終點。我愛你。應該去巴黎我就睇到係嘛？淨係去巴黎嗰度玩咋？會唔會轉下？唔知啊。自己揸車玩定點啊？冰島添啊。冰島啊？拜拜。拜。